Hi， 我係你嘅療癒系同伴 Shaya， 歡迎你收聽 Life Storying 微步調生活靈感。喺周五晚上7點同你分享新靈感，喺周末陪你由內心出發，將小改變累積成大成長。邀請你加入我哋，一齊令到世界上每一個人都擁有真正快樂嘅能力。而家就訂閱節目啦，咁先唔會錯過新嘅內容。而家我哋嚟一個久違嘅環節，我哋有10秒鐘陪陪自己嘅時間。喺等陣嘅呢個空檔裏面呢，我想邀請你去回想下，你係咪都曾經喺其他人有情緒嘅時候覺得好難忍受，好急住想去改或者消除對方嘅情緒呢？可能你係想快啲俾對方答案同幫助，等佢快啲好返啦，或者係對方嬲啦，你緊張啦，你就好想快啲討好佢，等佢咧唔好再嬲落去。又或者你可能係想用一啲好理性嘅說法嚟去矯正對方嘅感受，心裏面咧想快啲將呢啲麻煩嘅情緒咧打發咗佢。嚟緊呢10秒鐘，你可以去回想你嘅呢啲情景。10、9、8、2、1、0。邀請你咧帶住你啱啱諗到嘅呢啲嘅事例情景去聽我哋今集嘅內容。喺面對其他人嘅情緒反應咧，我哋有時會覺得好唔舒服㗎。我哋會想解決咗對方嘅情緒，有時並唔只係因為對方嘅情緒打擾到我咯，造成我嘅負擔咯，咁簡單。而單純嘅打擾同埋負擔係咩意思呢？嗱，我講個例子你比較容易明白，就好似你喺餐廳食飯啦，隔離台同你完全冇關係嘅陌生情侶，佢哋喺度互相嗌緊交，佢哋嘅緊張氣氛咧打攪到你安靜嘅食飯時光同埋內心嘅平靜。咁其實呢啲同我哋冇關嘅情緒雜訊咧，我哋都容易啲處理嘅。你可能一係就係當食下花生咯咁樣。如果你真係頂唔順佢哋嘅，你就可能會睇下佢哋麻煩你哋細聲少少。又或者如果你係好怕得罪人嘅，你可能心裏面就諗，好啦，快啲食啦，離開呢度算啦，當睇唔到啦。但係通常過咗之後，你都唔會太 care 嘅。離開之後咪當係一個小插曲，算啦，過咗去啦。你唔會覺得自己應該要去處理或者平息佢哋嘅憤怒嘅。但係當我哋面對我哋認識甚至親近嘅人，又或者當我哋自己呢，就係呢一場互動裏面嘅當事人嘅時候，就唔係咁講啦。我哋好可能會被吸入去一種好想改變同解決對方情緒嘅衝動。呢種好難去壓制嘅衝動呢，好多時候係因為我哋心裏面不自覺咁樣呢過度聯想，以至於我哋將對方嘅情緒過度咁視為與我有關，威脅到我哋內心嘅自尊同埋安全感。呢個時候咧，就算對方嘅情緒裏面完全冇打擊你嘅成分，但係你都仲係會因為一啲自行嘅腦補啊，於是咧就突然之間響晒冷鐘，但係其實可能只係警鐘唔鳴。我講過自己活生生嘅例子啦，我其實都要承認啦，其實咧而家我同我老公嘅家庭收入咧，絕大部分都係我老公去 support 嘅。咁我嘅角色就係去擔當家庭主婦嘅角色啦，同埋咧同時去繼續做緊內容創作同埋輔導嘅工作。雖然我都明，對於屋企嘅貢獻咧，唔應該淨係用收入嚟衡量嘅，但係咧我始終都係有一種好難去擺脫嘅自卑同埋焦慮。有一方面我自己睇自己好似比較冇價值，另一方面咧心裏面都會好擔心。其實咧，老公係咪暗暗地覺得我冇用㗎？咁當我老公忙完一日放工啦，返到嚟屋企，好正常就梗係可能會呻下啦，覺得搵錢好辛苦啊，我覺得我應該係唔適合返工嘅，點解人要返工賺錢？咁其實佢呻呢啲冇咩意思嘅，佢真係可能純粹想抒發下㗎咋。
咁可能佢都係想可能安慰下佢同佢講句辛苦晒啦咁樣樣。但係呢個時候咧，我裏面就可能有一連串嘅危機腦補咧，開始係咁轉啦。我心裏面咧就可能會諗，其實佢會唔會嫌我對屋企收入冇貢獻㗎？佢係咪覺得係我冇賺錢先累到佢咁辛苦嘅咧？呢個時候咧，我嘅呢啲危機感會令我完全冇辦法去接住我老公嘅情緒，我甚至會開始想做出一啲消滅佢情緒嘅行為。譬如我可能會感覺到我心裏面好有衝動，好想同佢講話，冇計啦，大人嘅世界係咁噶嘛，邊有人唔辛苦噶咁樣。我如果講呢句說話咧，其實就係想去否定佢嗰種辛苦嘅情緒啦。又或者我可能咧會太想去證實自己嘅貢獻，所以咧就想同佢講啦，話我都好辛苦喎，你辛苦有錢賺喎，我為屋企嘅辛苦就唔算數咩？咁樣。咁我通常都梗係知道啦，呢啲說話咧一啲都唔公道嘅。佢明明就唔係怪緊我，但係我就會無中生有一啲對佢啦，同埋對佢嘅情緒嘅不滿。其實我真心好希望咧，老公翻到嚟之後可以完全放鬆咁樣去叉電，可以做自己，甚至乎覺得佢喺度係被照顧嘅。但係咧，我心裏面嗰啲好想否定佢情緒嘅衝動，就有可能會壓縮咗佢嗰種完全可以放低盔甲，好好做自己嘅空間。呢啲內在小劇場嘅聯想，其實係為咗保護我哋，幫我哋先諗好一啲無形嘅關係危機，等我哋可以即時去作出回應。呢種偵測危機嘅本能冇乜問題嘅，問題係在於我哋成日都分唔到呢種嘅小劇場係有冇根據嘅呢，然後就已經不自覺信以為真啦，全部都。於是對方嘅情緒呢，俾我哋偵測為威脅嘅時候，佢哋嘅情緒就會變成我哋要消滅嘅對象啦。明明我哋真實嘅意圖係想同對方好好咁連結，但係好多時候咧，呢啲嘅生存反應咧，就會同我哋呢啲意圖去相抵觸。其實咧，都有好多人好奇問過嘅，就係輔導員點解可以咁安定咁樣去同來談者嘅情緒去共存嘅咧？其實個事實咧就係，輔導員雖然比較容易同來談者嘅情緒去共存，但係佢翻去現實生活裏面，面對自己嘅親友同伴侶嘅情緒波動，其實同大家一樣嘅啫，都可能會突然之間斷線同發癲嘅。咁點解呢？因為我哋面對身邊同我哋有關係嘅人，我哋比較容易投射成對方嘅情緒係同自己有關。無論係邊個面對自己嘅父母、伴侶、朋友嘅時候，我哋都係會擔心佢哋點睇自己嘅呢？對方愛唔愛自己嘅呢？又或者係出於我哋對呢啲關係嘅責任感，我哋會去判斷自己做得夠唔夠啊，做得好唔好啊？所以咧，難免就會將對方嘅情緒連結成自己嘅危機同責任，視為與我有關。輔導員喺一個輔導裏面去聆聽嘅情緒，好多時候係真係好客觀，同自己完全冇關係噶嘛。咁當然就冇咁容易去觸發嗰啲內在小劇場啦。不過咧，都有啲例外情況嘅，就係當輔導員自己嘅課題同情緒被投射到呢一段嘅輔導關係裏面嘅時候啦。譬如啦，輔導員如果自己嘅課題係會為自己係咪冇用而焦慮，會擔心其他人會唔會怪自己幫唔到佢手，咁當來談者去表達無助嘅時候呢，輔導員就有可能會下意識過度用力，想快啲去拯救來談者，背後其實係想解決輔導員自己嘅價值危機。來談者其實本來應該被允許、被支持，停留喺一個無助感嘅真空裏面，等佢可以喺度慢慢探索自己嘅內在經驗同答案。但係當輔導員因為自尊受到威脅，
而急住拉呢個來談者離開佢嘅無助經驗嘅時候，咁來談者嘅探索空間呢就會被輔導員所剝奪噶啦。咁所以專業嘅輔導員喺成個嘅輔導過程裏面呢，係要時刻都有意識咁去分辨當下嘅內心經驗到底係歸屬於你嘅定係我嘅課題呢？除此之外咧，你就算去到輔導室之外，除咗為咗自己，都要為咗來談者，平時都需要去持續覺察同轉化個人嘅課題，以免輔導員自己嘅課題喺輔導室裏面咧干擾到來談者純粹嘅成長空間。聽到呢度，你會唔會覺得真係好似有啲棘棘地，有啲衝突喎？到底點解分開你嘅同我嘅分得咁清楚，先至反而可以創造理想嘅連結呢？課題太密切交集，反而會阻礙連結呢？冇辦法，呢個係人性嚟嘅。人性就係我哋咧必然係會以確保生存為最優先，無論係生理上或者心理上嘅威脅出現嘅時候咧，好難免我哋都可能會直接跳過咗理智，而自動做出防衛反應。我哋要知道，企喺對方立場去理解佢嘅諗法同感受，甚至進一步去決定點樣回應，呢啲係一連串非常之複雜嘅心智活動嚟嘅。咁喺啲千鈞一髮嘅生存時刻，我哋所有身心嘅資源都已經集中喺應對威脅啦。咁好自然就係冇辦法做咁複雜嘅心智活動咯。呢個同我哋自唔自私、愛唔愛對方係冇關係㗎。呢一種嘅生存本能咧，本身係冇問題嘅，冇需要亦都冇辦法被修改嘅。好多人就係諗，將你嘅我嘅分得咁清楚，係咪代表我唔在乎對方呢？因為咁樣嘅疑問，所以佢哋好難去做課題分離。但係其實咧，啱啱好係相反嘅。當我唔再將你嘅情緒當成我嘅威脅，我先至有空間允許你嘅情緒，睇到你嘅需要，讓你可以做你。好啦，咁我哋到底點樣做先可以好好管理呢一種想解決對方情緒嘅衝動呢？最核心，課題分離。好好去拆解你嘅同我嘅，然後喺我嘅部分去下功夫，而唔係去諗你嘅部分我要點樣去改啦。咁以下咧就係4個大方向嘅建議，喺裏面有好多你可以去練習嘅部分嘅。第一個大方向就係覺察自己嘅課題。既然你會覺得佢係一個課題咧，咁肯定係你已經重複過好多次類似被觸發嘅事件啦，所以諗翻轉頭，你過去嘅經歷，你已經有好豐富嘅 database 可以俾你去觀察到裏面嘅慣性啊，裏面嘅一啲共通點啦。咁所以咧，就邀請你可以去回想下呢啲情景之間嘅共通點係啲咩咧？當你去做呢啲共通點對照嘅時候咧，可以由以下嘅5個層次咧去進行嘅。第一個就係觸發嘅原因。第二個係被觸發嘅時候，你嗰一刻嘅內在情緒同念頭。第三個就係呢啲念頭嚟緊就係衍生出咗啲乜嘢嘅內在小劇場呢？你會發現咧，通常呢啲嘅劇本嘅走向同埋對白咧，嚟嚟去去都係嗰啲㗎咋，沉晒噶啦。你應該好容易就會發現，哇，好熟啦！你其實已經好啦。而家嚟到第4個咧，就係關於你同外在嘅互動啦，啱啱喺裏面啊嘛，而家就係外面啦，就係你喺當時嘅情景之下，你外顯嘅行為同埋言語反應係點樣嘅。第5個就係將呢啲嘅共通點聯想下，其實係咪同你過去一啲對你好深影響嘅回憶有關呢？當你去做咗呢啲唔同嘅對比啊，去聯繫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其實今次嘅事件咧，都只係你課題嘅重演，背後咧有一啲你從來都未照顧好嘅傷痛回憶，又好似時光摺疊咁咧，又被重現喺此時此刻啦。
即使係對象變咗，情景變咗，你都唔再係以前嘅自己啦。但係被觸發嘅嗰一刻，你又變返嗰個被 freeze 咗喺某個歲數嘅自己，用緊當年嘅眼光、當年嘅心境、當年嘅感受去重新經歷同埋解讀呢一刻。但係呢，我哋就將心裏面偏頗嘅解讀當成事實，冇辦法用真實嘅眼光去看待此時此刻呢個情景。所以呢，觀察呢啲嘅課題慣性係好緊要嘅，因為佢可以幫我哋咧再去試法嘅時候咧，更加容易將呢種偏頗嘅濾鏡攞翻走，睇翻自己。我要盡量幫自己睇翻此刻嘅現實。第二個大方向就係咧更新你保護機制嘅版本。我諗你應該都試過咁噶啦。明明咧我就知道點樣做先至係最好嘅，但係咧就好似力不從心，心裏面有個好強嘅力量咧，死都唔肯配合我新嘅做法。最後咧一係就係freeze 咗喺原地度，又唔可以用舊方法啦。咁但係新嘅方法我又唔想用喎，咁變成咗反應唔到咯。又或者最後係新嘅方法咁唔舒服，咁唔想做，咁忍唔住咧就跌翻入去自己本來好習慣嘅嗰啲做法，但係其實嗰啲又係令你後悔嘅做法嚟嘅。其實係噶，當我哋覺察咗課題之後咧，並唔代表我哋嘅意識就可以即刻去攞翻個掌控權嘅。你嘅課題裏面咧，都係一個你以前喺極端威脅裏面發展出嚟嘅保護機制。佢一定係喺你過去嘅人生裏面有好高嘅必要性同有效性，行之有效咁多年，佢先至會發展成一個咁牢固嘅內在運作系統。無論你呢刻幾咁討厭佢都好啦，我諗你都必須承認，佢肯定係喺某一日或者係一段好長嘅年日裏面咧拯救過你，而且一再咁滿足咗你某啲好重要嘅價值。你而家覺得佢阻定，只係因為咧面對住你而家新嘅人生處境，佢都仲係保持住嗰個未 update 嘅 1.0 版本。而家你大個啦，面對新嘅情景啦，你有新嘅追求啦，有新嘅資源，有新嘅選擇嘅能力，但係你嘅保護機制仲係用緊舊嘅方法，佢可能咧對而家嘅你嚟講已經係唔夠效率噶啦。又或者其實佢對於你而家重要嘅追求咧，反而係有衝突嘅。咁呢個 1.0 版本嘅機制咧，就會變成對你唔再啱用咯，甚至乎係變成你嘅阻礙或者消耗啦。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嘅咧，就係將呢一套嘅保護系統嘅運作模式同埋觸發機制咧 update 成 2.0 版本。等佢咧更加容易去配合到你而家嘅人生需求。保護機制之所以咁僵化，有可能咧只係因為佢嘅 database 仲未涵蓋新嘅資訊咯。佢唔知道你嘅環境已經唔似你之前咁危險噶啦，佢唔知道你已經累積咗咁多年嘅經驗同能力，或者唔知道有新嘅方式可以用。而家呢個大個嘅你，同內心嘅舊版本機制咧有明顯嘅資訊落差，所以我哋要做嘅係，我哋咧要刻意咧去呢啲僵化嘅部分咧，去傳送一啲新嘅資訊啦，改佢嘅程式碼啦，咁佢就好有可能咧可以由一個而家本來阻住你嘅一個你唔中意嘅一個狀態咧，變成一個對你嚟講好好嘅人生夥伴啦。咁如果你唔知道點樣去做呢啲拆解同埋轉換呢，都可以考慮輔導嘅。第三個大方向，編寫新嘅應對策略。呢個咧有啲似延續啱啱第二個方向嘅。咁當你令到呢個保護機制願意鬆動之後呢，我哋就可以進一步去預先備戰。預先去制定一啲新嘅應對策略啦，亦都即係我哋啱啱所講嘅修改程式碼。咁點解要咁做呢？我諗咧，你都知噶啦，就算我哋個腦知道點做，都唔代表你嗰一刻就一定係
諗得返或者做得到出嚟㗎嘛。正因為咁，我哋更加要事先去做一啲嘅設定同埋 rehearsal。畢竟你乜都冇諗過，乜都冇設計過，你就直接空槍上陣，又再遇到呢啲事情嘅時候呢，失敗率肯定係比起你寫好晒 proposal 做好晒意象訓練呢要高好多。所以我哋為咗增加我哋嘅勝率，平時就要做好晒準備啦，咁樣。咁以下呢就有4個你平時呢可以幫自己先做嘅準備。一就係平時呢多啲去練習你嘅身體同埋情緒覺察。咁當情景發生嘅時候呢，你嘅反應被觸發啦，你就可以好快認得出，然後及時去攔截你嗰啲以前嘅自動化反應。第二就係呢，平時可以先諗定，你如果萬一又被觸發被 trigger 嘅時候，當下可以用乜嘢方式幫自己由 fight, flight, freeze 嘅呢一個嘅狀態度冷卻翻落嚟，即係有一個作戰狀態，同自己講其實唔係咁危險嘅啫，平靜啲先，等你咧可以咧褪翻啲心理嘅能量咧去應對當下。對每一個人嚟講，有效嘅平靜方法都有啲唔同嘅。咁你可以試下深呼吸啦，或者用手拍下自己即係大髀外側呢啲地方啦，或者係感受下自己雙腳接觸地面呢一啲嘅身體感知，睇下呢種嘅身體 sensing 嘅方式對你嚟講有冇用啦。咁當然你都可以即係為自己去做一啲進深嘅研究，揾下對你呢一個人嚟講可以快速去平復交感神經系統嘅有效方法仲有邊啲。第三就係預先諗好你嘅課題分離提示詞，寫低你嘅對白。咁當你再被 trigger 啦，你嘅內心小劇場又開始上演，將啲課題炒埋一碟嘅時候，你就可以同自己講一啲提醒自己分開嘅說話。例如係對自己講話而家我要分邊啲係我嘅課題，我嘅情緒。咁你亦都可以針對一啲你比較重複遇到嘅事件，諗定一啲更加具體嘅一啲句子，嚟幫自己 focus 翻喺當下嘅現實，同埋修改你心裏面嘅一啲幻想。譬如如果攞我啱啱嗰個例子嚟講嘅話啦，就係你可以同自己講話，我老公只係表達緊佢嘅辛苦啫，佢想被體諒，佢唔係怪緊我，同我嘅價值係冇關嘅。第四點，嗰啲重複咗好多次嘅事件你亦都可以喺平時就已經諗定其實對方嘅呢啲情景下嘅需求同感受係點嘅呢？咁你喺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就可以即刻攞出嚟提自己啦。你就唔使為當下已經面對緊一個輕輕含含嘅狀態，仲要去 process 咁多嘢，通常都好困難嘅。所以你如果可以事先已經諗定咁樣你到時就可以輕鬆好多啦。好啦，講到呢度其實我哋啱啱已經講咗3個大方向嘅處理啦，包括咗覺察自己嘅課題、update 你保護機制嘅版本，同埋編寫新嘅應對策略。其實呢3大部分攞嚟處理一啲相對簡單啲、單純啲嘅保護機制已經好夠用噶啦。如果你發現做咗呢幾步已經好有效嘅話咁你應該就會發現我自己再遇到呢啲相同嘅觸發點嘅時候，已經可以容易做出新嘅反應噶啦。但係人心係非常之複雜嘅，你會發現點解有啲課題我已經 update 咗資訊 update 咗新嘅策略，都仲係鬆動唔到嘅？咁呢個我哋就要講下一個大方向啦。第四，治療心理傷痛。有一啲嘅保護機制同課題冇辦法喺認知嘅層面去鬆動係因為佢仲有更加深一層去承載住佢放唔低嘅回憶、執念、未被滿足嘅需求。咁既然係種得咁深，認知嘅層面嘅工作就梗係幫佢唔到啦。
因為佢到今時今日仲喺度刺痛緊啊，甚至乎佢會一直被藏得咁深，好可能就係因為我哋咁多年嚟都唔想，亦都唔敢去承認佢嘅存在，甚至我哋將佢放逐到心裏面最遠、最深、最黑、最荒涼嘅角落。其實我哋知佢喺度嘅，但係始終喺度扮緊、呃緊自己，佢唔喺度。喺度咧，我都想分享一個有趣嘅現象，就係好多來談者咧，當佢哋第一次願意去睇到嗰個被放逐嘅傷痛嘅時候咧，佢哋見到嗰個角色存在嘅空間咧，不約而同都係我啱所講嘅嗰啲描述，好遠、好深、好黑、好荒涼，而嗰啲嘅角色嘅狀態都係好孤單、好委屈、好受傷。其實我哋試下逆地而處啊！我哋如果企喺呢一啲嘅傷痛角色嘅位置去想象，你就會明白，其實咧，佢哋除咗被最原初嘅嗰個經歷所傷害之外，之後仲經歷咗好多好多年嘅被驅逐、被忽略。佢哋會認為自己係咪被討厭啊？係咪唔重要啊？係咪冇人會救自己噶啦？佢哋就只係無止境咁樣去等待。甚至去到某一日已經放棄等待啦，佢哋已經唔抱任何希望啦。單單係認知改變拯救唔到佢哋，係因為佢哋必須要咁樣存在，你先至會正視你自己一直被切割出去嘅一部分。你需要承認你唔願意承認嘅脆弱，並且由已經長大嘅你自己負起責任，滿足你嗰啲匱乏，照顧嗰啲嘅傷口，亦都即係話咧，你雖然而家好似係用一個拯救者嘅姿態嚟到呢啲嘅脆弱角色面前，但係其實係佢哋一直喺度呼喚緊你，催促緊你要拯救你自己，等你最終可以達成內在整合。如果你回應佢哋嘅召喚，你唔單止係可以將你嘅傷醫好，仲可以達成一個極為巨大嘅成長突破，連嗰啲曾經俾你切割走嘅摯愛同埋潛能，都可以從此以後自由地為你所用。通常呢啲傷痛嘅課題好困難，困難在佢好需要當事人有極大嘅決心同勇氣去睇，同埋咧對創傷都要有一啲相關嘅心理學知識，先至可以咧容易去開啟到轉化工作，同埋喺過程裏面避免迷失喺一啲自我攻擊裏面。有一啲好複雜嘅傷痛，其實連輔導員自己都冇辦法自己幫自己㗎，所以咧輔導員先至都要去接受輔導咯。如果你真係想開始去轉化一啲傷痛嘅課題，都請你積極去考慮心理輔導嘅幫忙，由輔導員俾你安全感嘅陪伴同埋專業嘅心理引導去進行呢一個過程。咁如果你信任我係一個可以陪你往心裏面去行嘅人呢，咁都歡迎你預約 Shaya 療心室嘅。咁我一樣會將連結放喺 info box 度。嚟到呢度，我哋總結下今日嘅核心主題啦。健康嘅人際關係好講求我哋係咪可以尊重同埋接納到對方嘅感受，咁樣讓我哋俾出去嘅支援同連結都係可以更加純粹為咗對方嘅需求，唔會因為我哋自己嘅防衛而加強咗呢個關係裏面嘅傷害循環。當我哋真係好想去修改同埋消滅對方嘅情緒嘅時候，可以先慢落嚟，退一步，喺心裏面去分你嘅同埋我嘅課題邊界。咁樣唔單止可以幫我哋更加純粹去應對彼此當下嘅需求，可能你仲會收到我哋課題嘅邀請函。轉化課題之後帶嚟嘅收穫，係我哋可以有突破性嘅內在成長，而且翻轉頭又可以加強我哋同人連結嘅能力。你可以用好平靜、好真實嘅自己去同其他人相愛。
我有一個喺網上面，即係呢一個成日都講課題分離啊，咩關你咩事，關我咩事咁樣，呢啲好切割式嘅課題分離嘅呢啲風向裏面呢，我嘅信念其實係偏逆風嘅。我從來都唔認為課題分離嘅本質只係為咗隔絕人同人之間嘅干擾同消耗，佢反而係為咗去創造我哋彼此都可以呼吸，放低防衛，見到對方本相嘅空間，最終係讓我哋可以更加純粹咁去連結我哋想愛嘅人，唔帶刺咁同對方好好咁喺埋一齊。呢個時候呢，我突然之間諗起，咪有好多人都覺得被討厭的勇氣好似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去做好課題分離，等自己可以生翻嗰個好強嘅自我出嚟。但係其實呢，被討厭的勇氣裏面參考嘅 Alfred Adler 本身嗰套嘅心理學呢，佢都唔係只係停留喺分離呢個部分嘅。Alfred Adler 從來都唔係鼓吹緊呢一種各有各去照顧好自己嘅狀態，佢都係想去追求健康嘅連結。所以希望大家以後再喺網上面見到呢一啲講關於切割、講關於保護自己空間嘅呢一啲嘅論述嘅時候，可以記住，唔係只係停喺度嘅，延伸就係我哋係為咗讓我哋可以互相去更加好去連結。呢個咧先至係一個人佢要好健全嘅身心需要嘅條件嚟嘅。好，咁我哋咧今個禮拜嘅微步調任務就係，你啱啱諗起咗啲乜嘢，你好有衝動想解決對方情緒嘅情景呢？你可以咧照住我哋啱啱講嘅第一大部分覺察自己嘅課題嘅入面嘅指引啦，先去做一啲分析同覺察。如果你想參考翻我哋今日咁多嘅內容裏面嘅重點，裏面可以點樣跟住去實踐嘅話呢，你可以去睇翻呢一集嘅文字稿嘅。文字稿係放喺 lifestorying.co/ 消除情緒威脅感。好多謝你收聽今日嘅節目，記住要將呢集內容分享出去。諗起邊個你覺得佢可能會對呢集有興趣或者有需要嘅話呢，就不如而家就撳個掣分享俾佢啦。我哋一齊令到世界上每一個人都擁有真正快樂嘅能力。記住訂閱我哋嘅節目，幫我哋打星評分同埋留言，等更加多人可以認識呢個節目。亦都邀請你訂閱靈感電子週報，我會喺電郵裏面有更加多同你傾偈嘅機會，同你分享我嗰排嘅一啲可能心路歷程啊，或者一啲發現啊咁樣。你都可以喺 Facebook 同 IG 揾到我，我會去出一啲嘅貼文啦，或者係 Stories 啦，陪你將小改變累積成大成長。如果你想支持我持續同你分享靈感嘅話，都歡迎你贊助我，或者係去到療心成長旅行社裏面睇下有邊啲服務可以俾到啟發同埋療癒你啦。啱啱講嘅所有嘅 link 咧都可以喺 info box 裏面揾到嘅。咁我哋下次見啦，Happy Life Storying，拜拜。